好啦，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哋講下一個 topic 啦。咁講下一個 topic 咧就係闊太同黎姿啦。咁希望子華神真係救市即係幫到忙，能夠成為咗頭3位都係黃子華嘅票房。咁黎姿啦，因為咧佢前男朋友啦，唔係老公啦嚇，咁最近出事啦，咁傳聞咧爭嗰1000萬就係即係搞佢嗰個係楊受成啦，楊生啦，咁即係咪？因為咧都其實今日聽到呢個消息我都覺得似嘅，黃玉郎應該係楊受成，但係你冇錢，我咪搞你咯，因為你冇得俾噶啦嘛，俾收公司唔知你。好啦，第二啦。咁但係冇咩夠膽爭楊生錢喂，楊生都需要錢噶嘛，而家即係你爭佢錢又唔還，佢都難做噶。唔係因為楊生後邊好多人噶嘛，係嘛？好搭馬噶嘛，咁應該冇咩人夠膽爭咁啊？唔知啦咁我哋講黎姿啦，因為黎姿咧就最近咧其實頻頻報頭，第一個咧就好少見就係徐子淇，其實就係徐子淇咧做關於一啲細路仔咧，關於啲插花藝術啊嗰樣嘢咧，咁佢咧就搞咗一個 party， 係咪啊？咁其實好貴嘅。我情願佢捐咗佢徐子淇呢啲沽名釣譽咧，其實就真係冇咩必要嘅。咁佢邀請咗大量嘅人啦，咁最緊要係邀請咗黎姿啦，咁同佢一齊啦，影張相啦。咁黎姿係大過佢啦，咁但係睇落去個年紀都係大過佢嘅，做咗醫美都。咁為160個小朋友啦，咁講花藝啊，講呢啲，咁你租個場都好多錢嘅。佢用恒基嘅慈善基金嚟做，用恒基慈善基金嚟做，咁你見到徐子淇哇！呢啲闊太，你睇下我幾痛愛啲小朋友嗱，我咧就同你做啲花藝術啦，你睇下嗰啲花幾多錢啊？嗰啲錢，咁喺我自己心目中咧，呢啲係咁沽名釣譽都好嘅，起碼做啊嘛。但係你使咁多錢，我諗做呢個場景，佢連埋統籌可能使幾百萬。我諗緊呢班細路咧都唔係等閒之輩，即係佢哋係咪真係要等飯開咧？我覺得唔係，係咪啊？你無端端搞咩花藝啫？即係你肯定係本身係有啲品味嘅，你屋企係有啲料到嘅，你先會邀請佢噶啦。唔係啊！你揾個窮福生，我老豆老母住劏房嘅，你叫我花藝，我學識咗我都冇機會啊！個老豆老母都唔俾你嚟啊！我都冇露台，我又點種花咧？你係咪玩嘢啊？唔係啊，花藝係要成日換噶，你係要成日換花噶，你係要成日裁剪噶，你成日要去照顧佢噶。你學你話齋，我又冇咁大個地方咧，冇喎，我住劏房嘅喎。你老尾你喺屋企，即係我淨係能夠養到仙人掌嘅啫，花咩藝啫？係咪先？揾朝唔得晚冇飯開嘅花藝，你唔係玩我係嘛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你搞呢個，佢都有啲闊太名媛，唔單止有黎姿啊、林恬儀啦，仲有啲過氣嘅，唔好話啦，即係話嫁咗人嘅香港小姐嘅闊太啦參加嘅，即係大家俾面派對，係咪啊？喂，我徐子淇我搞，係咪啊？見下人啦，都不食人間煙火嘅，即係佢做 NGO， 佢係不食人間煙火。佢都唔知世間疾苦，你派米好過啦，大佬。係咪啊？甚至你可以話，哎呀，有啲所謂嘅兒童嘅成績麻麻地，或者有啲南亞裔，或者有啲大陸落嚟，唔係好富裕嘅，你搞啲免費補習班，佢哋補習喺每一個區搞，唔值幾多錢㗎。恒基你一吹雞乜都有，如果你真係想對小朋友好。係啊，恒基有咩㗎？佢喺佢旗下嘅商場裏面咧，如果有啲鋪位咧係租唔出咧，佢係用一個友情價同埋一個合約咧去俾嗰啲咩紅十字會啊，去一啲乜乜會物物會咧去租㗎，即係會幫嗰啲㗎。喂，不如你做呢啲好過啦，係咪啊？冇意思㗎，即係插呢啲咁嘅嘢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而家佢咁樣做，無非就令到徐子淇即係我關心社會啊，我乜乜乜啊，係關心社會，我真係唔知道。
係咪啊？你對啲小朋友插呢啲有咩用啫？即係麻甩佬插嗰啲都冇用啦，係咪先？只不過今日你出嚟咁啊，有黎姿啦，咁黎姿咁啊，好多人咧就啊又唔敢問，好似記者都喺度啦，會唔會問？喂，屌你老味，係咪真係告周秀娜？搞錯咁都唔黎問。姿你黎姿你知唔知呢單嘢啊？你臨結婚嘅時候，周秀娜啱啱出道，你識唔識佢啊？喂，你有冇同徐子淇講？喂，其實唔關周秀娜事㗎，係嘛？點解你要搞佢啊？喂，李嘉誠先生問一問徐子淇，喂，李嘉誠佢係咪真係識周秀娜㗎？係咪周秀娜搞佢啊？又唔敢問，係咪啊？淨係俾線稿不停歌頌嘅就係徐子淇嘅善心、黎姿嘅美貌。咁我話係咪真係要做呢啲咧？咁黎姿都出咗事，因為黎姿咧其中一張相你睇到嘅，佢係大細眼，即係話佢做嗰個醫美啊，做到呢個 Botox 啊，呢個蘋果肌咧頂咗上去啊，咁變咗咧大細眼，佢要有一輪燒㗎。大肥啱啱講嘅嘢咧係有可能嘅嘢啫，亦都有可能係角度問題，所以大細眼。都可以係咁講嘅，咁但係佢做係有可醫美能啫，即係啲 Botox 唔啱，亦都有可能係即係啱啱個角度就到咁，所以就好難講嘅。睇多啲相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話啦，你黎姿識到徐子淇，咁你當然啦，你有冇幾百億嘅？係嘛，30幾40億有嘅，係嘛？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覺得點解你出現嘅時候咧，冇人對支咪問黎姿，喂，黃玉郎有冇同你撲水啊？佢俾你告到撲街喎，係咪啊？會唔會有咧嚇？我覺得好奇怪咯，呢兩個走出嚟，竟然娛樂記者同埋港聞記者冇人夠膽問佢哋呢兩個人嘅問題咯。其實佢哋嗰個娛樂價值就喺嗰啲問題度，佢唔問嗰啲問題，佢訪問佢做乜鬼嘢啫？係咪啊？嗱，陳大雲，你講啦，如果你見到徐子淇，你問佢咩問題咯？問佢喂，呢個花藝好成功啊，啲細路仔好開心啊，你令到佢哋咧有種花啊，同埋咧對花嘅認識係多咗嘅，咁係對社會一件好事，定係你對支咪問佢，喂，屌你老味，你老公係咪真係及中咗周秀娜？其實我係真係，如果我係記者，我對支咪去徐子淇度，我就話我想問係咪你叫你老公告佢㗎咁樣？同埋你點睇呢件事咧咁樣？因為始終你即係你會覺，即係徐子淇，我覺得佢係好直接佢講啊嘛，係嘛？係咪啊？因為你睇到佢都又係不食人間煙火啦，仙女一樣啦，係咪？即係佢哋唔係人間嘅人嚟噶嘛，佢係神仙一樣嘅存在。我想睇下佢哋會點答咯，係咪啊？同埋喂，你哋啲咩花藝會啊咩會，其實我對我哋呢啲凡人嚟講咧，真係冇咩興趣喎。係咪先？即係你話啦，喂，香港嘅草地啊，都唔即係叫做咩禁止踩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即係所有嘅園林草地，其實基本上係同我哋係冇關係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啊？即係你話你叫啲小朋友去做呢一啲所謂嘅陶冶性情嘅嘢咧，嘥氣啦。但係反而我見到呢兩個人咧，我都好似阿大肥咁樣講啊，即係喂。黎姿小姐啊，喂，玉帝咧，而家咁嘅情況咧，即係你有冇揾你啊？咁樣係咪？另一個就係徐子淇，喂，你係咪真係係你叫你老公告佢啊？定還是你老公即係覺得佢有搞到，所以先告佢啊？即係我起碼會問呢一啲嘢咯。而對嗰啲小朋友，即係做花藝啊、園藝啊，其實一啲興趣都冇。係咪啊？即係喂，我哋呢啲揾朝唔得晚嘅，最緊要有娛樂新聞啫，大佬係咪啊？即係起碼食下花生啊嘛！你做園藝咩呢啲關我哋 Q 事咩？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呢個咁嘅俾面派對咧，好有可能咧前設咗嗱，我唔接受你訪問呢啲嘅，你千祈唔好問我呢啲，唔係就嗌交噶啦，你千祈唔好趕你走。
講你我相信係啦。唔係如果唔再簡單啲係我以後我都講啊，封殺你。話同啲記者講啊，話今日接受訪問嘅問題，只係圍繞個園藝嗰啲嘢同插花嗰啲嘢嘅啫。你問任何咁我都問到嗰啲喎。嘢嘅嘢，佢都會唔答嘅。咁我都問佢喎，我都話喂，點解你唔用劍蘭啊、芥蘭啊，或者去用呢個椰菜花去 OK 去做咧？起碼嗰啲小朋友可以攞翻屋企食啊，啱唔啱先？係咪啊？係喎，整個沙律出嚟有得食喎，整佢。係咯，佢整嗰啲花係有得食嘅喎。下個月喂，你諗下喎，阿小姐，喂，下個月就係清明咯喎，點解你唔揾嗰啲咩劍蘭啊、芥蘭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嗰啲咁嘅咩水仙啊，俾佢哋去做咧嚇？咁我哋都可以悼念下我哋先人啊嘛，大佬。我唔會咁樣問嘅，我會咁樣講嘅。嗱，徐子淇小姐，咁咧我知道你熱愛花藝嘅，咁我相信咧阿李嘉誠咧都係嘅，同你一定有志趣相投。如果唔係，你點會做神仙眷侶咧？咁但我想問下，你又咁中意花，咁咧就你老公咧又咁中意花，佢會唔會喺外邊拈花惹草咧？我睇下你點答。嗱，我真係圍住噶，跟住我又會同阿黎姿咁樣講。嗱，黎姿咁咧，嗱嚟得呢啲咧，咁啊愛花之人啦，係咪啊？咁咧，喂，你年青嘅時候咧，識得一個長輩啦，係嘛？佢都好愛惜小花喎。嗰陣時咧，佢有冇喺你身上灌溉多少咧？係咪都可以用咁咩旁敲側擊？又問得好確切咁問佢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呢度個主持人真係好勁，即係如果俾你哋都娛樂咧，佢哋死梗啊，死梗啊！同埋喂，大佬啊，阿麗芝小姐啊，你以前嗰個長輩咧有冇同你做過推背圖啊？係啊，即係係咯，係咯，咁啦，係啦，完啦，係啦。唔係啊，我都會問阿麗芝小姐噶，喂，佢叫做朕喎，你有機會做皇妃喎，甚至做皇后喎，你都甩佢嘅，喂，發生咩事咧？係咯，係嘛？喂，佢真係玉帝嚟噶嘛？會唔會啊？係嘛？其實可以咁嘅，再加上嗱，我就知道咧，黎姿小姐咧，你咧就同其他人唔同，你好有愛心，係嘛？對寵物啦，對細路仔啦，甚至對一花一草啦，傷害到踩到你都唔忍心嘅。咁今日以你嘅同情心，有冇關顧下黃生啊？其實佢冇主動揾你唔緊要噶，咁你可以主動聯絡佢噶嘛。我覺得荔枝會應該要跳脫啲去答你頭先個問題，即係我哋應該起個音樂，噔噔噔噔噔噔噔啊，跟住之後點咧？即係做老千緊好揾過皇帝，係咪啊？哇！你真係估唔到，你做記者你都 O 個嘴，你唔知點答佢，都唔知點回佢。喂，呢首歌好嘢嘅喎，係咪啊？打工皇帝係嘛？寫低先，做老千好揾過皇帝啊！係咪朕邊個啊？係咪朕嗰個阿朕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真係嘅，嗰陣時咧，黎姿咧就冇搭上過陳同輝嘅，係咪啊？因為其實黎姿搭上阿黃玉郎，其實都未必係為錢嘅，因為黎姿嘅係世家嚟嘅，電影世家，個家境唔差噶，可能佢真係咧。即係傳聞啦，黃玉郎為咗追佢咧，日花夜花乜花都有，由朝到晚想盡辦法就係要溝到佢。咁一個成熟又當時咁巴閉，喂大佬80年代有10億身家喎，係咩概念啊？陳同輝2000年後10億身家喎，大家都唔同級數啦。爭好遠，係咪啊？樓價喺90年代同2000年代啲樓價都爭好遠啦，唔好講笑啊！係咪啊，大佬揸911保時捷喎，渦輪增壓喎，喺80年代嗡嗡聲喎，有幾多個人啊？係啊，犀利。係咪係真㗎？即係話係佢第一個男朋友嚟？傳聞係嘅。係咪啊？咁喂，今時今日，唉，可能阿黎姿佢會覺得，呢個係我人生嘅污點。我同阿翁靜晶、翁女俠係一樣嘅，就係咧俾啲老男人呃咗。
睇你唔到啦。而家我估佢，你估嗰個係邊個啫？佢睇你唔到，我覺得真係。係啊，我係荔枝，我見到我前任咁折墮咧，其實我心涼噶，即係起碼有個安慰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因為我哋顯浸哥哥啦，咁啊係真係嘅，真係其實都花心。唔同時代，最緊要永遠都18歲，咁你冇得搞啊！咁係專一嚟嘅，你講錯咗啦。冇錯，專一。佢係專一個年齡，不過花心個人啫。係咯，喂，佢自己都不停改名，佢自己都唔信佢自己嘅命運，亂嚟。係啊，你改個字，改個名就可以轉運，係唔好玩啦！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，係啊，人嘅努力喺前面嗰5行都冇噶，乜嘢都係運嚟㗎。仲有啊，最難嘅個名係你阿爸，通常係你阿爸同你阿媽送俾你嘅第一份禮物嚟噶嘛。即係除咗你嘅生命之外啊，你生命係第一份禮物，你個名字係第二份禮物嚟噶嘛。咁你去改咗佢，又啱唔啱數咧？真係呢啲咯。即係其實我都唔主張改名㗎，一命二運名啊係好厚㗎，真係改個名可以改變咗你嘅人生，唔好玩啊！係啊，你見阿 Q 咪知咯，改嚟改去。係啊，有冇用啊？意思？對佢嘅星途有冇幫助啊？佢改咗成4、5次，冇4、5次嘅2、3次名啦。同埋有啲人改名係今日咪係梁敬輝咯。係啊，你有啲人改名係你受唔起啊，即係好似嗰度叫浸喎，唉黐線！你咪梁敬輝係受得起嘅，我好肯定，佢係好知呢個名添。梁敬輝佢話咩啊嘛？佢屋企人有病啊嘛，要改個名令到佢哋好啲啊嘛。咁其實係改自己做敬輝，佢屋企人就會好啲噶啦。OK 呢個我 buy。佢屋企人好咗嘅，應該就係個仔咁快。可能佢屋企人真係會好嘅，同你改名冇關係，不過有咁啱得咁巧啫。同埋佢廢對身邊嘅人係好事嚟嘅。唔係呢個係一個客觀嘅事實嚟噶嘛。咁佢只係改翻個名貼合佢個人嘅做法啫，冇嘢噶。佢其實叫敬輝啊，係 OK 嘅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都覺得啦，而家嘅黎姿咧係靚過佢後生。後生有 baby face 咯。同埋黎姿咧，即使佢好多人咧，其實讚佢身材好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問我，佢係咪好靚咧？唔係嘅。即係黎姿唔係好靚嘅靚女嚟嘅。不過佢有唔係好甜嘅甜品之外，有個唔係好靚嘅靚女。OK。唔係佢唔係行出嚟就係大美人嗰隻啊，佢係細細粒粒好矮嘅，佢唔係典型嘅大美人嚟嘅。成日食外賣，覺得又油又漏，身體積聚咗好多無形負擔。想唔想幫身體嚟個天然大掃除？試下 Organic Orbit 蘋果個膠啦，佢係萃取自天然蘋果嘅高濃度水溶性纖維，佢好似身體嘅清道夫，可以幫助排走體內廢物、毒素同重金屬。餐前食仲可以增加飽足感，幫你輕鬆做好體重管理。長遠仲有助穩定血糖同膽固醇，全面守護你嘅健康。每日2粒，由內而外重拾輕盈潔淨。Organic Orbit 蘋果果膠，你嘅健康生活新開始。係㗎，其實你睇下佢，嗰陣時做呢個開心鬼咁咧就其中少女組嘅其中一個啦。佢第一套擔正嘅戲叫做《飛躍羚羊》啊嘛。講佢一個田徑運動員啊嘛。咁另外有2個女主角，一個叫鄭文雅做佢嘅教練啊嘛。咁當時咧，即係亞洲紀錄保持者紀正咧係有客串呢套電影啊，即係飛躍羚羊啊！但係你係睇到佢個樣咧，第一唔係好有演技啦，第二咧個人黑麻麻，你都唔覺得佢靚啊，同埋佢啲眼眉啊，個身體啊，即係好粗噶，啲眼眉好粗。
係，佢同係啦阿黃生拍拖嗰時都係個樣係唔嗱，呢度有幾個啦嗱。咁羅明珠一定係比較可愛靚啲嘅，後邊嗰個袁潔瑩，袁潔瑩都靚過佢啊！如果喺嗰個年代，十幾歲靚妹，你唔好話李麗珍啦。喂，咁拍古惑仔嗰時嘅黎姿，同而家嘅黎姿，你覺得而家嘅黎姿係靚過嗰時嘅黎姿啊？而家有女人味咯，佢行出嚟有種貴氣咯，艷毛噶嘛。但係而家佢做入咗上流社會，同埋做咗醫美行業，佢嘅修養啊，佢嘅對人嘅睇法，或者對事物嘅睇法，令到佢嘅自信心好強好大噶啦。呢張相你好明顯嘅，你話黎姿點樣啦？嗱，嗰陣時好似16歲定15歲，嗰條眉好似紫菜咁粗咯，係咯。係好粗㗎，我記得佢條眉，你大飛提翻我先記得，佢同阿黃玉郎拍拖嗰時出嚟嗰啲相咧，條眉係好鬼粗㗎，唔知點解。係啊，佢自己執嗰啲眉啊。好少女仔有佢咁粗咯條眉。係嘛？但係橫嘅，佢係橫嘅。你睇下佢啲膊頭啊，係橫啊，即係嗰個骨架係橫嘅。你話佢係咪好靚？唔係咯，但係而家佢行出嚟嗰個樣個氣場係好過佢咁多年啊！咁當然啦，氣質有啲天生嘅，有啲後天培養嘅，即係劉嘉玲而家嗰種神態係後天培養嘅，佢唔係天生。佢唔係天生嘅，但係你留意下，好似有兩個啦，一個叫做何美恒啊，係咪啊？係天生嘅。嗱咁當然啦，嗰陣時嘅柏安妮啊，靚到不得了啦。柏安妮就真係大美人啊！佢混血兒，好可惜，即係當日啊，柏安妮喺度啊，人哋話關詠荷似佢啊，唔係佢似關詠荷噶。不過因為鬼妹仔老得好快啊個樣嚇，嗰陣時呢啲開心少女組嘅你睇柏安妮係咪啊？喂，朱茵最當打嘅都未必揮得低柏安妮啊！最當打嘅朱茵都未必揮得低柏安妮啊！呢張相都已經年紀大㗎啦，即係呢個柏安妮啊，同頭先嗰個已經係佢拍嘅第一套電影啊，係同阿黃玉郎有份投資嘅黃玉郎嘅徒弟一齊拍溫偉倫啊。而家港萬新動力嘅總監啊。不過佢真係樣靚身材正，但係咧佢混血兒咧，佢個樣老得好快。如果25歲之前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冇幾多個強過即係柏安妮啊，係真噶。即係我個年代，我哋睇住佢噶嘛，而家都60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咁你黎姿真係唔算一個大美人咯。咁我唔知你點睇啦。如果你話徐子淇靚啲定黎姿靚啲，徐子淇係天生有種貴氣，佢嘅氣質係比你強嘅。嗱，呢個咪柏安妮而家咯。你睇下，50零歲未夠60歲，你睇下好老啊。哇！嗰啲頸紋犀利到啊。係咪啊？其實佢個樣好似張家輝個老婆噶。但係你睇張家輝嘅老婆比佢年紀大，但係你見到嘅關詠荷保養得好好多咯。柏安妮真人乜嘢？柏安妮真人唔靚啊？咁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冇見過真人，睇畫面上嗰時冇濾鏡噶嘛。有觀眾話徐子黎姿老公淇真人好 sharp 喎。係啊，徐子淇真人好 sharp，關詠荷都係啊。
你睇關明河嗰種咁嘅神態自若嗰種態度，嗰、個神情，60幾歲係冇得真係輸啦。都唔明點解會中意張家輝啫，唉，其實真係我都唔係啊明。張家輝係個麻煩友嚟㗎，尤其是以前。係咯，即係好難明白我。係啊，好你有時中意啲靚人就係中意㗎啊！啦。關詠荷嗰時好靚唔㗎，係好靚啊！嗰種女人未滲出嚟啊！係啊，好靚㗎。仲要照顧埋佢屋企咧，即係阿張家輝唔知行咗去，咁又係關詠荷睇住張家輝屋企人，即係佢外母係咪啊？未結婚嘅嗰時。咁你話黎姐係咪好靚？我唔敢講，但係而家行出嚟個神態啊，嗯佢嗰種味道係強過佢最紅嗰陣時嘅。嗯，咁徐子淇本身你就富裕家庭嚟嘅，咁你一定係唔一樣，嗯，係咪啊？其實係呢個分別咯，咁都好嘅。徐子淇起碼咧出翻嚟係嘛？啲記者又唔問，咁啊而家又唔知道係咪啊？咁啊最緊要啊周秀娜又唔理，屌你告我啊！你嚟啊有料係嘛？係咪啊？其實呢件事都完㗎啦，不只一個咧，好少見到咧，即係佢兩個出嚟，咁我哋揾啲嘢噏下啦，呢一節咁解嘅啫。咁其實咧，今日重頭戲咧，嗱徐子淇係咪啊？徐子淇好有可能佢認為識洪天明係佢一生嘅錯誤都唔定。個人生都總有啲污點嘅，你算法啦。係咪啊？咁我哋你唔公覺得阿講麥明詩有冇個大污點咩？麥明詩都應該係覺得嗰個人，麥明詩都應該覺得林作係佢人生之中最大嘅污點嚟㗎，一樣啫嘛。我又唔覺得佢會係咁諗嘅嚇，我唔覺得佢係咁諗。不過兩個唔喺一齊啫。其實林作係一個好聰明嘅人，識搞氣氛，開心。你話佢有冇事業心？佢有嘅。咁其實你唔係佢女朋友，你真係唔知。